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哋嘅精油師大 talk，我係 Cindy，你好 Wendy 老師。你好啊，Cindy 老師，大家好，我係 Wendy。從今日開始咧，呢一集咧，我哋會正式帶大家咧走入我哋嘅芳香世界。係，今日咧，就先由我帶大家咧走入阿 Cindy 老師嘅芳香浴室，睇睇佢咧係點樣將精油咧係融入生活嘅。歡迎大家。咁我一入嚟咧就睇見你擺咗4樽唔同嘅洗護產品喎，全部都係 doTERRA 嘅。咁我哋第一集咧，不如先從頭髮開始啦，因為嗯哼，好多人咧都會有一個非常之焦慮嘅問題，就係脫髮啦。你先同大家講一講咧，你當時咧點解會用呢一啲洗護產品咧？咁我睇到呢啲咧有洗髮水啦，係 protecting shampoo 啦，護髮素咧就係 daily conditioner 啦。免沖嘅護髮就係 Living Conditioner，仲有呢個咧係髮尾精華咧係 Root to Tip Serum。呢個係咩原因咧？你係將自己嘅洗護用品咧全部換成呢一套嘅啦？嗯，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逼出嚟嘅決定嚟嘅，嚇！可能中年危機啊，咁咧即係有少少開始即係話甩頭髮，發覺自己甩頭髮比較明顯啊，有時早上起身咧枕嗯頭啊嗰啲地方會有好多頭髮啦。洗頭嗯嘅時候又好容易甩頭髮啦，咁梳頭更加唔使講啦，即係嗯，有時一梳話係真係要清洗個梳都係要段時間。係咁我咧就唔係會染髮嘅人啦，大家知道係，我嘅。咁我平時咧亦都好少用髮膠造型啊嗰啲人嚟㗎。嗯哼。咁所以第一時間咧，其實係我係冇諗到係唔係我自己將啲頭髮整彎咗，我而嗯係諗咧我係咪身體出咗問題。其實真實咧，你係有中醫背景嘅，咁你當時第一個反應咧，會唔會係諗到自己係血虛咧？啱啊，阿 Wendy 老師你講得啱，係因為中醫咧係講髮為血之餘啦，嗯咁好多女性咧一睇到甩頭髮嘅時候咧，尤其是係有中醫背景嘅咧，佢哋好多時候直覺都會覺得係因為氣血唔夠，嗯血唔夠，咁再加上女性每一個月咧都有生理期啦，如果瞓得唔好、壓力大、工作比較係。忙。的確係好容易會覺得咧係唔夠血造成，咁所以我當時咧就嘗試咗用唔同嘅方法去補血啦、養血啦，咁希望能夠改善咯。聽起身咧，好似係冇達到你呢個預期嘅效果啊，係咪啊？係改善就嗯唔係話特別明顯。嗯咁我當時咧就開始反問我自己啦，會唔會係因為太快將個原因咧全部歸咎於我自己嘅體質？嗯，咁因為每日我哋真正接觸到頭皮同埋頭髮最多嘅，其實唔係補品，而係洗頭呢件事。係啊，所以你覺得問題可能係同你嘅洗護習慣有關嘅。啱係，啱，嗯所以咧，因為我以前洗頭嘅頻率係比較高噶，係，基本上每日洗啦，咁同埋或者係隔日洗。嗯嗯就算我唔用髮膠，唔用染燙，嗯但係咧，只要你日日係用洗頭水護髮素，其實佢對於嗯，你個頭皮同埋你個髮絲嘅影響都係好大。係，咁我開始咧就認真咁樣去睇下市面上嘅嗰一啲洗護產品嘅成分，我先至發現咧，其實有好多產品咧，佢哋都話會自己做到一沖就滑啦，好絲滑啊，1秒就會好順啊。其實咧呢啲咧都係會用到一啲叫做成膜劑或者係順滑劑嘅呢一啲咁樣嘅系統嘅。哦，咁你意思即係話咧，嗰啲好滑嘅係唔代表咧頭髮係真正嘅更加健康，係咪咁？係啊，係啊，其嗯，實嗰種滑咧係好即時嘅，係即係你好似我哋洗完頭放 conditioner 咁，第一放落去就會啲頭髮好滑嘅。係，其實對於某一啲髮質嚟講，尤其是好似我啦，我自己本身係屬於一啲嗯比較細軟嘅頭髮啦。嗯咁如果用法唔啱嘅話咧，就會出現堆積，反而嗯咧就會令到啲頭髮咧更加容易塌，會嗯，覺得好重，或者好係。容易黐，甚至梳頭嘅時候咧好容易拉斷嘅。所以咧就你就決定咧全部將佢換晒佢，係咪？係，我真係當時係諗下，橫掂即係出邊啲都唔係話即係特別健康，咁我自己有一個更好嘅選擇啦。因為我都比較相信 doTERRA 呢個牌子啦，咁嗯我係把心一橫就真係全部換晒嘅。咁就換成咗嗯，呢一套我認為係更加乾淨、更加健康、簡單嘅洗護系統。係但係我必須要同聽眾朋友講一個真相啦，我一開始換咗之後，其實冇即刻變好，仲變差咗。吓，咁呢句話好關鍵喎，Cindy 老師，你當時係差到咩程度？誒當時差得都幾差嘅，即係洗完之後咧，我個頭髮咧就係會即係一嚿嚿黐埋一齊，佢唔嗯係油，而係佢好唔柔順，收唔開，感覺好似好重。
好似啲頭髮全部黐住咗嗰種狀態咯，唔係我想要嘅嗰種狀態咯。好多油粉同埋我哋嘅聽眾聽到呢一度咧，可能會諗啦，咁你係咪唔用啦？當時點解冇放棄咧？又係，因為我後來咧發現咧問題咧唔一定係喺個產品本身，而係我用嘅方法出現咗幾個好經典嘅錯誤。又係方法，又係細節，魔鬼係細節。咁啊，其實第一個錯誤咧就係洗頭水咧就唔使話一次過洗到去發尾嘅，即係要睇下個洗頭水嘅性格啦。咁洗頭水咧最重要嘅任務其實咧就係清潔頭皮，細軟嘅頭髮啦，即係我本人係啦。如果咧你用洗頭水去搓髮尾，你會令到個髮尾咧更加乾，更加起毛啊！頭髮咧其實佢係有毛鱗噶嘛，即係如果你洗得乾淨得滯，即係好似我哋啲皮膚咁樣，你啲皮好似感覺上會有啲嘢棘下棘下咁樣，其實你啲皮嘅毛鱗上咗嚟。哦，太乾啦，太乾，係啦。咁之後咧，如果係咁嘅狀態之後，佢其實頭髮同頭髮之間就好容易打裂噶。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我頭髮咧係喺仲滴緊水嘅時候，咁咧我就直接就上嗰個 leave-in 嗰個 conditioner，咁咧其實咧上完之後咧，我又冇好好將佢即係均勻咁樣梳開佢，我係冇做到呢件事。我只係話洗完頭即係咁已經即係撳走咗啲水之後，我就即刻搽嗰個，係啊 leave-in 嗰個，咁咧就即刻就吹咯。咁我就冇將佢梳開，係啦。咁啊，跟住咧呢一個問題咧就會造成到我之後產生嘅呢一啲好難梳啊、頭髮唔順啊呢啲咁嘅問題咯。咁即係講咧，你將呢一啲地方修正咗之後咧，個效果就出嚟啦，係咪？係啊，真係一次就改善咗，係好，我覺得都幾神奇咯。哇！好，咁喺呢度咧，一定要講得清清楚楚俾聽眾聽啦吓。咁最想知道嘅咧，就係你到底做咗啲乜嘢嘅改變啦？好，咁咧我先輕輕帶過一下先啦。咁而家我用緊嘅呢一個洗頭水護髮素免沖護髮裏面咧，確實咧係有一啲帶嚟清爽感嘅，有解結嘅幫助啦，即係可以幫嗰啲打裂嘅嗰啲幫佢更加柔順啦，令會有啲順滑感啦，比較容易梳開啦。尤其是咧，我有精油喺裏邊嘅。係啊，尤其是咧嗰個洗頭水裏面咧，其實我哋呢一個 protecting shampoo 裏面係有薄荷。Peppermint、尤加利、Eucalyptus，有茶樹 Tea Tree，有綠薄荷 Spearmint，氣味咧其實都係好清新嘅。咁洗完頭之後咧，你會感覺到你個頭皮係有一種好清涼、好舒服嘅感覺嘅。係啊，有啲橙味啊。係啊，嗰個免沖護嗰個 Living 嗰個咧，裏邊佢就係有青檸啦，有甜橙啦，有 lime 啦，同時咧亦都有啲花類嘅精油，好似 Magnolia 啦，大家都知道好貴啦嚇。咁啊 Blue-Tansy 啦。咁南麥菊係咁，跟住咧呢一啲香氣咧更加容易咧令到你喺即係體驗上面你會覺得好中意啦，同埋會更加容易梳開，係咪？係啊，但係我自己最大一個體會咧，其實咧成分係一回事啦，用法同埋你點樣去分佈呢一啲點樣用係一個關鍵。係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做咗呢5步啊，效果咧就出咗嚟啦。咁第一步咧就係洗頭水，咁我洗頭水咧就淨係洗頭皮嘅啫，同埋我擠咧就淨係擠一個 dime 嘅 size，即係1毫子，我哋加拿大紙1毫子，好少，真係好少嘅啫，係真係好驚天地泣鬼神，可以洗到個係可以洗到我個頭，可能要洗多幾次啦，係嘛？冇，唔需要，一陣間我會講，佢咧大概咧就係洗你30到45秒左右就得㗎啦，即係你要按摩你個頭皮。係啦，你最重要嘅就係洗個頭皮嘅啫。最重要洗頭皮，然後咧剩翻嗰啲泡咧，你就直接輕輕咁樣帶落去個髮尾度得㗎啦，就唔好搓，因為咧我洗頭嘅頻率嘅關係，我差唔多日日洗，咁所以我就唔搓啦，我就係啲泡就輕輕帶過一下，係咁咦咁就算㗎啦。最主要就係個30到45秒係停留喺個頭皮嗰度，係清潔頭皮。跟住咧我就會用護髮素啦。咁護髮素咧，即係我哋嗰個 daily conditioner 啦，嗰個要沖嗰個嚇，嗰個咧我就係直接就係擠一啲，然後咧我就係搓喺中段到髮尾嗰度嘅啫。頭皮嗰個位我唔搓嘅。
係啦，咁我就係大概咧就即係搓開佢啦，盡量即係搓等每一條頭髮都能夠受到呢一啲 conditioner 啦，咁大概停留一兩分鐘。如果你唔怕凍，咪3分鐘咯。我通常一兩分鐘嘅啫。咁跟住咧我就會沖乾淨佢咯。咁我沖嘅時候咧，嗱呢度講明先啦，呢個 daily conditioner 咧，佢就唔係嗰種即刻絲滑嘅感覺嚟，所以去到呢一度咧，好多人都唔中意噶啦。嚟到呢一度就話，哇呢啲我哋平時用開嗰啲好順噶嘛，你一落護髮素就滑到咩咁噶啦嘛。係啊，佢唔係噶，嗯。因為佢本身就冇成膜劑呢一個系統，佢唔係呢一個系統嘅，佢係比較係 lightweight，係比較屬於輕嘅 conditioner。咁我哋到底用輕嘅定用重㗎？咁呢個就一路聽落去啦，即係佢係啊，冇一個成膜劑保護啲頭髮嘅。並唔係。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去到第三步啦。咁第嗯三步咧，我就係用嗰個免沖嘅，但係免沖嘅呢個 leave-in 呢個咧，我就唔係日日用嘅。我係，一個星期度可能係大概用一次到，嗯要睇下我自己本身頭髮嘅即係嗰個質地。質地，係啦，如果我嗰排覺得我啲頭髮比較乾啲，咁我可能會2次咯。但係我每一次咧，我就噴一下嘅咋，噴一下，噴落隻手，好少嘅咋，噴噴落隻手度。而我將個頭髮咧，我只係將個頭髮分兩半嘅啫，即係一左一右咁樣平均分啦，盡量。然後咧，我就係先將所有嘅頭髮咧用毛巾咧，即係印走咗啲水，唔好有滴水嘅狀態。你大概咧就係去到6、7成乾咁樣。即係要吹一吹佢嘅喎。係啦，我係吹一吹嘅。係，係啦，吹完咁啊吹之後完之後咧，我咧就係分開佢一半啦，然後咧我就係噴一下嘅啫，嗰隻 leave-in，好少嘅啫，一下，然後我喺個手心度搓勻咗，兩隻手都有啦，然後咧我就係喺中段嗰度向下去到髮腳嗰度抹上去啦，然後我就再用梳開佢，咁樣咧我嗰個護髮素就好均勻，即係嗰個 leave-in 嗰個護髮素就好均勻，即係盡量每一條咁都有啦。你另外咧一半咧又再一樣嘅。咁我喺呢一度咧，我就順便就講埋我第5步啦。咁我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呢一半頭髮咧，我就會揾一個低溫嘅，即係我唔會用好高溫嘅嗰啲風筒吹咯。即係我比較低溫少少，即係會傷頭髮你太高。咁跟住我就係先吹乾佢。係，因為我已經6、7成啦，咁我再吹乾少少，大概係8、9成乾。嗯喺呢一個 moment 咧，咁我就再梳翻直啲頭髮，然後咧我就會用半滴，因為我發覺用一滴都太多啦，就係嗰個 Roots and Tips 嘅 serum。咁呢個之後咧，我哋會同聽眾朋友會講解一下，其實我哋呢一個4件洗護嘅產品佢嘅性格係乜嘢。嚇，咁跟住我就係又係由中段開始到髮尾咁樣，就係放半滴，然後兩隻手搓勻，跟住我又係咁樣塗上去我啲頭髮嗰度。咁呢一度咧，基本上咧，你個頭髮一塗咧，佢就好滑噶啦。因為呢一個 Roots and Tips 咧，其實咧佢係攞咗獎嘅。哦，係啊，我哋呢隻 Roots and Tips 係攞咗獎嘅，係啊，Award winning 嘅，係啊，到時我會講啊。咁所以咧，即係話到呢一度咧，我呢一邊頭髮已經吹好啦，搞掂啦。咁我就一模一樣嘅第3、4步到3到5步咧，我就係重複喺另外一邊做。係一樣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個頭髮我咪就係我就梳啦。咁大家梳頭髮咧都係啦，即係先將個髮尾梳好，去梳順佢啦，唔好夾硬斜啦。然後咧你先至再由頭嗰度梳起啦。咁我通常都中意早晚梳下頭，因為我哋個肝經其實係上頭頂嘅。係啊係。所以咧好多芝麻係上癲頂嘅。係啊，所以好多嗰啲中間禿嗰啲咧要留意一下。肝唔夠啦，嗰啲就係啦，係啦，係啦。咁咧，即係話呢個5個過程咧，就係我用咗呢一個方法之後，其實咁你應該你最在意嘅甩頭髮有冇改善到咧？就係有咯。我用一個好負責任嘅態度，好負責任嘅講法講俾你哋聽，就係我當時解決咗打裂，我啲頭髮好毛躁啦，即係好容易棘啦，梳唔開啦，嚿嚿啦。咁然後咧梳頭嘅時候咧，即係啲拉扯咧就變少咗好多。睇落嚟咧就冇咁容易，好似即係話啲頭髮好似冇咁靚啊。而之前因為你好似一嚿嚿咁樣，好似好油咁。咁睇嚟真係好崩潰啊！我當時好崩潰，哇！我換咗啲更好嘅，點解仲差咗啊？咁樣。方法好緊要。係啊，因為我當時就唔係好了解嗰個洗頭水嘅性格啦，咁所以即係話唔係好適用。因為我自己當時嘅甩頭髮咧，其實有其中一部分原因咧，主要係因為啲頭髮洗得唔夠好，係啦，比較乾比較澀。
同埋咧即係之前落嗰啲洗護產品嘅時候咧冇梳開，等佢黐埋咗一齊，所以就會造成到咁多呢啲問題。咁亦即係講咧，唔一定全部都係毛囊層面方面嘅問題喎。係啊，當然啦。如果你係突然間甩好多，好嚴重，而且係持續好耐咁樣甩頭髮，頭皮亦都出現咗明顯嘅紅腫啊、痕癢啊、疼痛啊，或者甚至局部咧出現明顯嘅稀疏，咁我會建議你即刻要去揾專業嘅人士幫你去評估一下，可能就唔係話洗護產品嘅問題啦。咁呢一點我要講清楚啦。我覺得呢一集咧最重要嘅咧就係要話俾大家聽咧，唔一定一開始咧就淨係怪你自己身體嘅體質，亦都唔好一開始咧就係怪產品。你要咧先從咧每一日咧做嘅呢啲咁嘅用法入手。係啊，Wendy 老師你講得好啱。咁呢一集咧，我就係希望咧記住，你哋記住3句話就夠噶啦。嗯洗頭水咧就淨係洗頭皮。嗯護髮素咧就淨係護髮尾，咁嗰啲免沖嘅咧就應該要喺半乾濕嘅狀態之下嚟使用，而且咧你要梳開佢。咁髮尾嘅嗰啲精華咧就係要喺8、9成嘅時候先至上，8、9成乾嘅時候先上。咁下一集咧，我哋會正式咧講一下咧細軟嘅頭髮咧到底幾耐咧洗一次咧係最舒服嘅。每日洗啊，隔日洗啊，第3日洗咧，佢個差別喺邊度咧？咁我哋下集再見啦。好啊，下集見，拜拜拜。拜。